社會人口老化，釋放勞動力刻不容緩。不過不是人人想做都做到。你話我想不想做嘢咧？都想嘅，因為咧好似而家咁樣冇做嘢咧，你唔會想用啲錢花喺自己身上。衫啊，唔緊要啦，攞老公嗰啲衫著咪得咯，又唔使特別話點樣見人咁樣。開心耶！四歲又同你開生日會唔會？好啊！好啊！生兒育女係女性嘅天職，肩負母親嘅身份，係咪就代表要放低理想呢？我覺得好似以後就係咁噶啦，只係能夠喺屋企，我唔可以再翻去職場咁樣。努力咁多年嘅嘢，好似就咁完咗啦，我只能夠做一個師奶咁樣。身兼多職，平衡家庭同職場，在職媽媽亦可以為社會貢獻一分力。做一個好媽媽的定義，可能每個人都會不同。如果我是可以做到職場經濟上面又可以 support 到我的家人啊，我的小朋友啦，咁跟住然後家庭上面其實我又可以照顧到佢啦，我自己都滿意。哇，咁你系咪咧要俾妈妈扎好咗？咁就好靓噶啦！呢日系 Ina 个女千千嘅生日 ，Ina 落足心机为个女扮靓靓。3岁啊！佢今日啱啱3岁啊嘛，咁佢个头发系由出世到依家系未剪过嘅，净系剪前音嘅啫。咁啊，所以爸爸同妈妈都已经练习成呢个专业发型师噶啦。咁我咧就每日翻學前都會幫佢扎辮仔啊！佢可以變成個小公主之外咧，亦都係媽媽心目中嘅小公主啊嘛！佢唔係公主啊，係公主王啊！公主王啊，係啊！哇！冇提。生兒育女係人生大事，特別係對媽媽嚟講，可能要改變過往嘅生活模式。Ina 曾經喺演藝界工作，喺未生小朋友之前好睇重事業。做了妈妈之后，一切以个女为重。她的转变，老朋友 Louis 都留意到。我都识了她超过15年了，我谂。我眼中她啊，她之前很重视自己事业啦，例如她接了 job 一定会到啦，自己不舒服都一定会出场啦，咁样样啦。但她生了个女之后咧，我知道她工作以外的时间一定是全部俾晒个女噶啦。哦，真的可以啊！有研究指出，全球女性就业率大约50%。男性比率就是80%。在香港，根据政府统计处的报告，2023年第三季男性的劳动人口参与率高过女性劳动参与率。如果撇除外籍家庭佣工之后，女性的劳动人口参与率则更低于50%。清晨6:30 ，River 起身，第一件事就是叫醒4岁的仔仔 Anthony。要拖加工，吹下先。帮个仔刷牙洗面之后 ，River 开始准备早餐。佢话在职妈妈最欠缺的就是亲子机会。所以佢把握朝早時間多啲同個仔溝通。每日我都係簡單咁樣食碗麥皮啦，朝頭早咁就 B B 就中意食火腿芝士三文治。朝頭早嘅話，其實都係一個親子嘅時間啦。未生 Anthony 之前的話咧，就會翻到公司先至食早餐啦。咁啊，一路食早餐就一路 check email， 一路做嘢。Is it good？ Wait， not good。咁啊，過去10年 ，River 一直喺商界工作。就算結咗婚、生咗仔之後，佢仍然堅持繼續翻工。不過去到去年年初，外佣突然辭工，湊仔同家務令到 Riva 頭都大埋，佢唯有辭去業務拓展嘅工作。首次變身全職媽媽，
開始嘅時候佢都好慶幸可以多啲時間陪個仔，但係唔夠兩個月，佢就決定重投職場。都會有一啲憂慮啦，就係即係長期落去，如果做全職媽媽，會唔會即係屋企嘅經濟會有一個負擔啦？我唔知幾時可以揾到自己一個即係適合嘅工作啦。好多自我懷疑喺嗰度，自己會覺得啊，即係見到嗰個工作會覺得啊，可能自己唔係咁 qualify 喎，咁可能就有一啲工作會係放棄唔去報啦。咁跟住，然後有陣時會諗，哦，可能呢個工作個工時好長喎，咁就係變相我陪唔到小朋友啦。咁呢一啲可能我就唔會去報啦。Okay, ready to go? Yeah. 準備妥當，八點幾 ，Riva 送個仔翻學。我今日接唔接你啊？嚇、啊，你想我接你咩？你想我接你啊？好想，好想。咁我今日 check 下 schedule 咯。我爹哋媽咪咁，佢哋都每一日都好早已經翻咗工啦。咁其實就都唔可以話送我上去校巴嘅呢樣嘢，令我耿耿於懷的話。咁所以而家我做咗媽咪啦，咁我希望都可以湊到 Anthony 即係上去校巴咯。Riva 話自己慣咗喺職場打拼，於是佢一邊湊仔。另一邊留意各種工作機遇，好好彩佢又好快揾到新嘅外佣。呢個時候 ，Riva 喺一間非牟利教育機構揾到合適嘅工作。你都有幾長嘅喺 corporate 嘅經驗喎，咁點解會諗轉過嚟做 NGO 嘅 ？Natalie 係 Riva 嘅上司，佢仲記得 Riva 係少有嘅面試者主動提及自己係一位媽媽。我都有聽過，可能身邊嘅一啲媽媽啦，當佢哋去 interview 嘅時候，可能佢哋都會好驚去話俾人哋知佢係一位媽媽嘅，因為佢哋會覺得哦，會唔會僱主因為我媽媽呢個身份會覺得係哦，我唔係對工作好有熱誠咧，或者係嗰個時間會唔會兼顧唔到咧？咁所以即係嗰陣時，其實我就覺得。我應該去勇敢去講呢番説話，就係我係一個媽媽，做咗媽媽之後，其實係有更加多唔同嘅技能，我哋可以帶到去職場嗰度嘅。同 Riva 一樣 ，Natalie 都係一位媽媽，佢覺得身為人母，抗逆力同同理心相對比較高，而且喺團隊入面多一啲有人生經歷嘅同事，絕對係好事。生育本身就係揾命搏啦，然後小朋友出世之後，即係講緊阿餵夜奶啊，全天候去照顧啊，其實對成個人嗰個嘅能力啦、耐心啦、同理心啦，都係要推到好盡嘅。我哋機構嘅一個工作，主要都係培訓一啲年青嘅領袖，支援一啲基層嘅小朋友。喺個過程裏面，其實好需要、好需要一樣嘢，就係同理心。咁媽媽可以話其實係同緊世上其中一批最難溝通嘅對象，係每一日去溝通。香港社會日趨老化，勞動力持續收縮，可能會影響社會經濟發展。而釋放女性勞動力係應對勞動力萎縮嘅方向之一。但現實中，唔少婦女因為要照顧屋企人，特別係年幼嘅子女，所以唔能夠出社會工作。入去啦，先入去啦。36岁嘅阿莹原本喺一间广告招牌公司做嘢，一做10年。阿莹喺单亲家庭长大，又冇兄弟姊妹，童年嘅时候觉得好孤单，所以当结咗婚准备生小朋友嘅时候，两夫妇就打算生两个，仲希望喺工作之余可以亲自照顾小朋友。不過當細仔出世之後，佢開始體會到同時兼顧工作同家庭原來好困難。2020年嘅4月度啦，咁我就同老細講：啊，唔好意思啊，真係做唔到啦。佢哋瞓咗覺啦，咁咧我都唔係自由嘅，跟住就開始又係洗碗啦、執屋啦。呢個係成日洗碗啊、洗嘢之後咧，一冬天就爆擦咯，跟住就會流血咯，猛咁同埋好痕咯。唔係走啊！我知道，我知道你好努力嘅，控制緊。OK，
抱係咪？可以，我抱好冇？好，冷靜。我知道，媽咪知道，冷靜。我知道唔係走啊。兩年前，阿瑩嘅細仔有發展遲緩嘅跡象，令佢好擔心。每日送完大仔上堂之後，就要送細仔去上特殊教育課堂，間中又要送細仔去做評估。佢話丈夫工作賺錢養家，喺屋企嘅時間唔多，亦都唔識點樣同細仔溝通。照顧家庭嘅責任好似全部落喺做媽媽嘅阿瑩身上，因為照顧小朋友係24小時冇間斷嘅。佢話呢種生活壓力比工作更沉重。就算係媽媽都好咧，有陣時都估唔到佢想點噶嘛，佢唔講嘢就好大壓力咯。嗰段時間咁點樣同佢講都唔，即係佢好似唔明白，好有冇人幫到手啊？咁屋企人又幫唔到手啦，咁樣係啦，咁就咁就又唔捨得打佢哋，跟住就會自己去打自己啊！去中心，去中心做咩啊？我哋今日。拉啊！为了照顾两个仔，全职妈妈阿瑩成日都忙到冇停手，特别是细仔发展比同龄小朋友迟咗，令到佢心力交瘁。佢找到一间有托管服务的非牟利机构，可以间中将细仔放在呢度托管，令自己有喘息的空间。咁我就俾我个细仔嚟试下托管，因为我细仔讲嘢迟，因为疫症。我想去接觸多啲人，咁睇下會唔會好啲。托管佢哋兩個就要3-4千元，因為佢有資助，所以先咁平咋。咁但係後期開始咧因為細佬個情緒真係即係唔可以接受到入去呢度啦，佢大咗啦。咁佢有陣時反抗嘅時候咧，會整到啲保姆姨姨。社會福利署數據顯示，喺2022至2023年。幼兒中心服務名額合共大約36000個，其中9000個是資助名額。名額有限，不少家庭都仍然要面對沒人幫手湊小朋友的困局。有機構認為，釋放婦女勞動力就只會淪為一個口號。嗰啲保姆其實香港而家暫時未有一個叫做要考牌或者要一啲資格認可嘅一啲制度或者係啲培訓，咁其實啲媽媽對呢一樣嘢個信心都唔大嘅時候，即係未必會去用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種種唔同嘅一啲配套都未足夠嘅時候，其實都好難可以釋放到婦女勞動力。媽媽係85.3，有個點喺中間嘅。跟我以前生小朋友之前重了差不多30多公斤，個人不夠分，吃嘢冇定時，根本都冇時間運動。生兒育女之後，下一代很容易成為家庭重心，阿瑩都不例外。她不會再花時間金錢去打扮，甚至不介意穿老公的 T 恤出街。哦，你知道媽媽喜歡黃色是嗎？是喎，黃色好靚喎，係喎，考慮阿仔啲衫先啦，跟住之後先再考慮老公嗰啲咯。跟住自己都冇乜諗嘅咧，我自己啲鞋都爛都有去咯，都冇乜理佢啦。咁啊，衫啊唔緊要啦，攞老公做啲衫著咪得咯，我都唔使買嘅，我又唔使翻工，又唔使特別話點樣見人咁樣。因為佢哋見人多啲啊嘛，俾我咁我喺屋企做家庭主婦，咁見得人少啲，咁咪唔需要咁光鮮。邊個？呢個唔爸爸唔會要呢個嘅，呢個啱啱好啊！佢要放到銀包啊嘛，佢話。而家阿瑩好少行街買衫，每次去都係買俾老公同個仔。佢都好希望有朝一日可以因為重返職場而添置新衫。如果多啲坊間多啲支援到 for SEN 照顧嗰 part 嘅咧，又可以幫助到我細仔嘅，咁我就會重返到快啲咯。如果我真係自己有翻工嘅時候咧，咁我可以有揾到錢啦，咁買自己中意嘅嘢咯，唔好話買衫買咩，咁可能一樣自己好中意嘅飾物啊、配件啊、咁耳環啊，咁都可以買到咯。咁而家真係冇翻工就唔會考慮買自己嘅嘢咯。如果要兼顧家庭和事業，就要付出更多的精力。
Riva 工作的機構是專為學校招募項目老師，她每日八點幾就要回到公司，她通常是最早回的一個。她亦要經常到訪不同學校，同項目的培訓老師和校長開會。我相信她是很 flexible 咯，咁又可以運用到佢嘅個人嘅一啲特質去處理到唔同嘅問題咯嚇。咁佢都係一位媽媽嚟嘅，我知道，咁所以好犀利咯。要平衡家庭同工作，實際做起上嚟並唔容易。Riva 亦都遇過兩難嘅局面。佢即係 K1 嗰個畢業典禮咧，係同我哋培訓老師計劃嘅第一日，其實係撞咗期嘅。一份自己新的工作，我都不想說其實 miss 了，但是另一方面自己小朋友的 K1 的畢業典禮好像對於他生命裡面都是一個 milestone， 雖然我不可以當場出席，但是其實我都可以看回一些 video， 所以那裡我覺得都彌補到我當場沒有去到那種的失落的。完成一日工作，Riva 好珍惜同家人共聚天倫嘅機會，個仔亦都特別黐佢。Anthony， Mommy go to the gym。I come back very quickly。有。Anthony 希望媽媽可以多啲時間陪自己玩。I don't like white。You don't like white？I like but this one is so big. Like orange more. You like the orange one, okay? 但係未入電喎，嗰個 BB。我哋今日去台灣旅行。曾經從事演藝工作嘅 Ina， 因為有小朋友而放棄唔少工作機會，佢嘅生活重心亦都慢慢由工作轉移到個女身上。呢度就記錄咗咧，由千千開始識講嘢啦。嗰時我係咧會將 BB 幾時生牙仔、幾時坐起身、幾時轉身，甚至乎我會同佢練習點樣趌高個頭仔咁樣，即係呢啲嘢我都會寫低。雖然好痛錫個女，但 Ina 同天下好多新手媽媽一樣，都有過沮喪時刻，甚至一度得過產後抑鬱。不斷做洗奶樽、整嘢食，跟住湊 BB 咁做家務咁，即係冇咗自己原本嘅工作咧，係最初我都會覺得啊，好似係冇乜成就感嘅感覺嘅。我覺得好似自己以後嘅工作就只能夠喺屋企做呢樣嘢噶啦，即係我唔可以再翻去職場咁樣樣。跟住我覺得建立咗咁多年努力咁多年嘅嘢，好似就咁完咗啦。有一刻我突然間諗，如果我冇生 BB 就好啦。我覺得自己好差，呢個媽媽唔可以咁樣諗噶。丈夫 Felix 明白太太放棄事業專心湊仔，心情會好糾結，所以佢主動幫手做家務。亦都鼓勵太太有機會可以重返社會工作。如果能夠即係喺做父母之餘，可以有翻自己嘅夢想，有翻自己嘅理想，我覺得係一件先至係做人會開心嘅事咯。所以我都渴望太太同嗰個社會冇脱節啦。做咗三年全職媽媽嘅 Ina， 心思思想出翻嚟做嘢。她參加了一個鼓勵媽媽創業的課程，內容包括設計思維、法律、財務知識、數碼營銷等。今天這一節就是講可持續發展。可能教育水平都不低的媽媽，其實她們離開了三至四年左右，都會有一個難關，心理關口。市場有沒有足夠的兼職的工作，她可以再貢獻自己的能力呢？而講緊嘅呢啲嘅媽媽，可能係嚟自一個 professional background， 係專業人士嚟嘅。其實佢哋真係有好多嘢仲可以貢獻到出嚟。如果我哋香港唔趁住呢個機會去 capture 呢個 resources 咧，其實係我哋嘅損失咯。上完呢個課程 ，Ina 對自己嘅事業發展有咗新嘅諗法。啊，呢啲有個小 model。小 model， 佢嘗試拍親子為主嘅日常生活影片，希望經營好自己嘅頻道之後，可以進一步開網紅公司。
每日即係由朝到晚，基本上係24小時係陪住佢，咁所以我都冇嗰個 extra 嘅時間去剪片咯。咁我嗰時有啲相啊，要寫稿啊，或者剪片啊，我都係睺佢瞓咗覺嘅時候，咁變咗我自己休息時間就會少咗好多咯。但係佢好乖嘅，佢真係好乖嘅，所以媽媽覺得係值得嘅。是他第一次跟我說我很喜歡媽媽的，哇真的感動到眼濕濕，是不是是有些困難的。嗱，我們現在給媽媽剪一下，因為要教剪剪剪剪幫你剪，你不要幫我剪。由全職到半職媽媽，Ina 仍然在照顧女兒和經營自己事業之間摸索，希望取得平衡。喂，你不要偷看別人的牌子，他偷看你的寶寶。看著你玩完了嘛。作為在職媽媽， Riva 慶幸自己有家人的幫手，他才可以兼顧事業和家庭。哥哥等細佬行咗先，唔可以兩個人一齊行嘅。全職媽媽阿瑩希望社會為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小朋友提供更多嘅托管服務，令佢可以重投社會工作。